你好啊，我 Jackie 啊嘛。而家喺加州花園一個居，呢個居咧就比市中心咧好近嘅，同埋搭巴士好方便嘅。呢個居咧就豪遠即又有，花園即又有嘅，比較特別啲。而家呢個咧係 J 型嚟嘅，J 型咧就三層高連天台，有3個房嘅，其中一個係套房啦。咁佢呢個 J 咧就係地下客廳嚟㗎，同埋佢有個特色嘅係上邊呢個位咧就有個天窗嘅，唔多嘅。咁成個加州花園咧得62個單位嘅啫。呢個咧係一個租盤嚟㗎，佢唔放賣嘅，放租嘅 J 型嘅而家喺市場上邊咧就有4個嘅，裝修各異啦，位置都唔同嘅，就睇下你點樣揀啦。而家一齊嚟睇下呢個單位啦。呢個居嘅街道咧係幾闊落下㗎。呢個單位咧就3層高，有天台嘅，側邊咧就有個 sidewalk。嗱，呢個車房咧就獨立㗎，中間冇條柱㗎，係獨立門口出入㗎，唔會同隔離屋個門口係平排嘅。正門入到去咧，左右兩邊係有個士多房同埋洗手間嘅。咁呢隻係 J 型嚟嘅，係豪苑嘅中 size， 實用面積咧係1495尺嘅。佢所有嘅間隔喺中 size 以上咧，就地下就一定有個洗手間，同埋咧就有個士多房嘅。呢隻積咧就客廳行先嘅，同埋仲有個側門咧可以出到個花園㗎。就係呢個側門啦，可以出到去花園嘅。一排嘅落地玻璃窗啦，原裝係開唔到㗎。同埋佢嘅特色咧係有個斜嘅天窗，上邊你見到嗰個欄河咧就係飯廳嚟嘅。嗱，你再睇下個客廳咧。呢度咧就個客廳啦，側邊係佢個上去樓上嘅樓梯嘅。呢個正門咯，左手邊同右手邊咧就係士多房同洗手間啦。嗱，你又見到呢邊牆身咧就係側門啦，同埋一立嘅玻璃窗嘅。呢個落地玻璃堂門咧就出花園啦。佢呢個花園咧，佢側邊係比較闊嘅，有818尺。嗱，呢個通道好闊㗎，前面個閘咧可以出到前面嗰個車房嘅。呢個居咧就比較特別嘅，佢有加州花園嘅間隔，亦都有加州豪苑嘅間隔嘅，得一條街嘅啫。咁佢哋用嘅會所咧唔係可以共用㗎，係花園嘅間隔就用返花園嘅會所，豪苑嘅間隔咧就用返豪苑嘅會所。穿梭巴士咧就係共用嘅，一齊都可以搭嘅，所以咧呢條街咧就比較闊嘅，同埋咧佢後邊嘅景觀咧係全部都係好開揚嘅。喺呢個居咧個 J 型咧就有2個嘅，而家咧就上2樓睇下2樓嘅間隔啦。到咗2樓咧，會見到廚房先。廚房咧就喺呢一層嘅中間，而左邊同右邊咧就係一個睡房同一個飯廳嚟嘅。呢個飯廳咧就喺樓梯嘅右手邊。喺飯廳嗰度咧，仲會見到一個斜嘅天窗嘅。呢個天窗咧就係 J 型嘅特色。咁嘅飯廳咧就有個中空嘅樓底咧，就望到下邊嘅客廳嘅。而 J 型嘅客廳咧就喺1樓。咁如果佢飯廳喺1樓嗰隻型咧就叫做 P 型嘅飯廳咧都有個天窗㗎。廚房咧就喺走廊嘅中間，佢嗰個窗咧就向住自己個 sidewalk 嗰邊嘅方向嘅，望出去景觀咧即係望到隔離屋個埲牆。隔離嗰個睡房咧就向街，就係我哋泊車入嚟嗰邊嘅方向啦。咁佢都有個露台㗎，係 J 型嘅特色嚟嘅。3個睡房都有露台㗎。點解咁講呢？因為大部分嘅間隔咧，3房1套，
其實係有2個睡房有露台嘅。J 型同 C 型都係3個睡房有露台㗎，其他嗰啲咧都係2個露台或者係冇露台嘅。好啦，而家上3樓睇埋另外嗰2個睡房。呢邊向街嘅樓景嘅睡房呢，就係主人套房嚟嘅。嗱，呢個位置咧係原裝嘅，其實係可以做一個衣帽間噶。咁好多咧，有啲就係唔用呢個位置做衣帽間啦，就做大咗個浴室嘅。呢個居咧好方便噶，行去商場同埋去車站都係好近噶。呢個睡房咧就有個環形嘅露台嘅，望翻出去就望得非常之遠嘅，望到和新圍嗰啲景觀啦，同埋對面嘅另外一個居嘅，但係都係非常之遠嘅景觀。呢邊咧就向住南邊嘅方向，而前邊咧就向北嘅，即是係坐北向南嘅呢個單位。3層高有天台嘅，再上咧就係天台嘅位置啦。豪苑嘅則咧，大部分喺樓梯嘅轉彎角咧都有一排透光窗嘅。嗱，呢隻門同呢隻門都係天台嘅門嚟嘅，係同一層嘅位置嚟噶。不過咧，佢就分咗兩邊，呢邊嘅天台咧就係向住後邊嘅，就望翻去和新圍同埋自己屋苑嗰個景觀嚟嘅。呢邊嘅天台咧就向街嘅天台嚟嘅，即係我哋泊車入嚟嗰邊嘅方向。個景觀咧就望翻自己嘅屋苑樓景啦，就望樓嘅。呢邊就向北嘅方向嚟嘅。好多謝你睇我嘅視頻啊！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可以打電話俾我或者 WhatsApp 我㗎。拜拜！希望你為呢條片點個讚、分享及訂閱我嘅頻道，多謝晒，拜拜。